嗱，而家我入咗Bulgari 有冇中文名啊？保加利咧一間密室，搞咩咧？一陣間話你聽。先講工具先。啊，你講啊。工具方面咧，我哋有專係金箔用嘅水溶性膠水啦。另外當然就唔少得材料咧，金箔咧就喺個牛油紙嘅 folder 入邊。咁我哋今日準備嘅3片金箔咧，可以貼喺呢一個嘅藝術品上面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2個掃，其中一個掃入呢個掃咧就係攞嚟搽膠水。我哋先搽一層薄薄嘅膠水喺一個細嘅範圍，等一陣再咧用個鉗黏個金箔就鋪上去嘅。咁左邊嘅掃咧就等到完晒鋪晒你想鋪嘅範圍之後咧，先至用就掃走多餘嘅金箔咧，就做成一個好似咁樣嘅錯落有致嘅狀況。我一定要咁樣做。唔需要，你淨係得一個範圍都得。呢個係個人嘅。即係做咗幾耐？呢個做咗幾耐？呢個就做咗半個鐘。嗱，如果你想，我想，如果想，呢個精簡版嘅話咧，當然我亦都可以輔助你啦。咁啊，或者你可以話俾我聽，或者你諗下大概你個構圖想個範圍邊啲位置有金箔，好，可以做到好簡單嘅。好啦，經過一番爭鬥咧，我已經為咗時間關係咧，做咗2行算啦，應該可以做3行嘅，不過睇咧係冇乜分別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嘅營業代表出嚟，你想我做咩？